係咧，大家好，我今日咧嗱，頭先咧呢度門咧細佬咧好大力嘅，成對門都推開到噶。呢度得，跟住呢度係我哋間房，呢對門有冇多？有塊鏡嘅，得呢對門啦係咪？跟住咧咁你個得細佬咧好推到嘅，咁啊嗱。唔好講住，而家唔係講呢啲嘢，而家係唱歌。咁我唱一首歌咧，係我信神，唔知你哋大家信唔信神啦？唉，唔好理啦。咁我而家就唱一首歌啦，跟住唱一首歌啦，係咪？總之聽住咯噃，係咩？我愛我家，耶穌的愛看顧我。耶穌愛我，耶穌愛我，你愛我，我愛你，你愛我，愛你，啦啦啦，相相相愛，處理呢份愛，好嘢！跟住呢首歌仲好聽過，聽咗音樂中多樂趣，音樂美儀和動聽，歡迎來臨，齊齊我出歌，啦啦啦啦啦啦啦！我知道呢首歌有啲慢，有啲明明有啲快。我再唱多一次，音樂中多樂趣，音樂美儀和動聽，歡迎來臨，齊齊學唱歌，音樂主花一起唱。嗱咁咧，我就拍咗第一段，唔係第好多段噶啦，唔記得咗幾多段啦。呢一集咧係新嘅影片。如果你哋想再睇多啲我嘅影片，就多啲訂閱我心月啦。我全名以苗心月 ，Esther 英文名叫 EESTHER。你訂閱我咧，就會好多就會訂閱咗好多影片有得睇噶啦。拜拜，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